今日又嚟煙火碼頭食啦，今日個價錢唔同咗啦，更新咗169啊，上次咧就係159，依隔咗幾多個月咧？咁我就要睇翻上一條片啦。嘢食都一樣啦，都係有嗰啲嘢食嘅。咁但係按金嗰方面咧就冇變咗100蚊。我哋今次就6個人嚟食，拎咗個大台。咁咧佢就如果你拎咗個大台6個人食嘅話，佢俾2張台你咧，就要俾兩個按金咯，即係200蚊按金。咁而家榴蓮當造啦，就超多榴蓮嘅嘢，同上次一樣啦，係。咁咧，咁大家嚟食嘢食刺身呢一邊咧，盡量就唔好食三文魚咯，即係呢啲刺身嘢咯。我覺得爭啲啊，我覺得個唔夠新鮮咁樣咯，類似係，我覺得。因為上次我就有冇講呢條片，我唔係好記得啦。咁呢度咧都有啲糖咁樣咯，都係。咁佢今次嗰個烤榴蓮咧，就個烤榴蓮咧就今次就有烤榴蓮咯。咁喺烤榴蓮嗰度方面咧就未夠烤得未夠啊，未夠厚啊，所以就爭啲個味同甜味爭啲。咁我哋今日一團6個人啊！嗱，今次佢哋就寫翻啲牌喺度啦，上次係雞尾酒啊，佢掛翻個牌喺度啦，有紅酒啊咁樣咯，係啦。同埋我哋都有拎啲唔同嘅嘢食嘅，今次拎咗個拎咗依個啦，一隻有依個。就係食係咪食嘢？有其他貝類嘅嘢啦，同埋和牛係啦。大家下次嚟食嘅時候咧，記得拎一款嘅牛咯，打邊爐呢一款嘅牛會好食啲嘅。咁另外嗰邊咧都會有啲牛啊、豬啊咁樣嘅，但係冇呢一隻咁好味咯，我覺得係。所以呢一隻款咧就會比較長壽啲嘅，呢隻和牛係。同埋我哋今次都係狂拎呢個生蠔啦。唔係生蠔係蒸蠔啦，咁佢啲蠔咧就有啲就有比較細隻嘅，同埋我哋拎過有一隻咧係有沙，成兜都係沙嘅，係啦。今次我哋食係有啲大細不勻，大細有偏差啦，同埋有泥啦。同埋今次佢咧有乳豬啊，切咗乳豬，可能本來乳豬係放呢個位嘅，可能乳豬拎晒啦，就轉咗第2日變叉燒咁樣咯，係啦。佢哋切嗰個乳豬咧比較大嚿啊，係啦，所以大家嚟食強嘅時候就要留意翻啦，係啦。同埋佢啲嘢飲咧都比起第一次嚟咧都拎得都會比較清啲啊，嘢飲部分都好多人拎嘢飲，所以啲職員都補唔切嘅。如果呢一邊冇嘅話咧，另外一邊嗰邊咧都會有啲嘢飲嘅，另外一邊雪櫃都會有嘢飲嘅，係啦。只係呢一邊比較落差會多啲跟住咧就上次第一條片咧未講話生定熟嗰個咧就係呢一隻款啊，
咁佢呢個咧寫住需要烤嘅呢一隻款，係啦。大致上啲嘢食同第一次嚟、第二次嚟都一樣啦。咁咧如果大家嚟嘅時候咧，記得揀平日過嚟咯。咁平日咧就會少人啲，就容易拎位啲。如果係假日啊、星期六日嘅話咧，就比較人多啲，就要攞位啦。同埋我哋今次因為星期六嚟啦，咁咧佢就要攞飛仔啊！而家係要攞飛仔排隊攞飛仔，跟住嗌 number 入去咁樣咯。係啦，咁我星期六日係咁樣嘅安排啦。咁我星一至五我唔知會唔會都係要拎飛仔入去啦，即係拎飛仔等嗌 number 入去咁樣咯。咁今次嚟咧個價錢唔同咗啦，所以我上一條片咧都同大家講話，如果有啲價錢改變啊，有啲咩改變咧，都會同大家跟進翻更新翻個嘢嘅。咁我哋今次咧上次咧有大隻蟹啊，今次咧冇啦，就變咗得花蟹。我哋今日都有食花蟹嘅，但係個花蟹咧就比較細隻啊，冇咩肉啊。嗱，而家就整緊花蟹，比較細隻。但係今次佢啲花蟹咧就今次醒我啦，就綁住佢啦。而家係都有繩啊、有橡筋啊，仲有紅色嘅繩咧綁住佢咁樣咯，係啦。跟住咧，鮑魚個部分咧，鮑魚你要自己處理啦，洗乾淨佢啊、剝殼啊咁樣咯。咁佢得一個洗手盤係貨你係整鮑魚嗰啲嘢嘅啫。跟住咧，今次有新嘅蝦，羅氏蝦，係啦，羅氏蝦今次新嘅一款羅氏蝦，上次係得普通嘅海蝦嘅啫。如果佢洗手呢個洗手盤咧，如果係多一個洗手盤啊，會好啲咯，因為都多人拎鮑魚洗嘢嘅，所以咧就會變相咗。如果大家拎鮑魚嘅時候咧，會浪費咗啲時間喺鮑魚洗鮑魚嘅部分呢度咯，係啦。咁除咗嗰個 A5 嘅係咪 M5 啊 ？M5 嘅和牛啦，5M 同埋6M 級嘅和牛嚟嘅，係澳洲啊，唔係 A5。咁呢個牛牛都 OK 嘅，咁會好過呢一邊嘅，好過呢啲肥牛咯，係啦。咁今次嚟咧呢一 part 嘅肥牛唔係咁 OK 啦，咁大家可以去攞嗰隻肥牛會好啲，5M 至6M 嘅肥牛，係啦。呢個就比較多人拎嘅，呢個係雪花肥牛，食谷字嘅谷字肥牛，係啦。佢每一兜大約有3片到啦，3至4片到啦，唔多嘅。今次嚟咧，而家多咗一 part 嘅景啦。上兩次嚟都冇呢個景嘅，而家整咗一個景，呢個蠔嘅景咧，會真係沾色咗唔少，好靚咯，係啦。
上次咧就會有3個爐，今次咧就得2個爐，可能個爐咧整緊啊咁樣啦，壞咗，咁暫時得2個爐啫今日。咁咧上次呢度咧係都有扇貝嘅，蒸扇貝。咁啱啱咧嗰盤咧係蒸蟹啊，有蒸蟹啊，蒸花蟹，係啦。熟食都係大致上同上次差唔多啦，係啦。咁我哋今次咁佢2個台嘅話咧，咁就有2個燒烤爐，2個火鍋爐，係啦。我哋食飽飽啦，我哋停翻。6個人大人就食咗咁多錢啊！好，訪問時間係對呢個自助餐火鍋有咩感想呢？首先啦，啲海鮮係非常之新鮮嘅，咁佢啲牛肉啊嗰啲都係非常之甜美啦，佢唔會話非常之蟹啊，或者係好肥，跟住食到好漏口嘅。嘢飲方面都好多種選擇啦，仲有啲生果其實佢都係新鮮，佢唔會係好似出面咁樣揀邊粒跟住係壞邊粒咁樣嘅，亦都係好甜嘅。好多謝你接受個訪問啊！可唔可以做個食評訪問啊？好啊。哦，你對於一餐自助餐有咩感想呢？就對於呢個自助餐啦，就我覺得佢呢個俾嗰啲食嘢嘅範圍會俾得好多，而且就呢個價格嘅話，我覺得都係非常比較合理嗰種啦。咁我本人都覺得食得比較飽啦，都咗幾啖出嚟啦，頭先係啦，非常好。咁你啱先飲咗幾多罐嘢飲啊？頭先我就飲咗1罐嘅，因為驚食唔回本。哦。係啊。啲嘢都好多嘢食啊嘛，就係。咁你今次係食得最多係乜嘢啊？食多最多啊，係海鮮類啊，就蝦啊，蟹，聖子同埋嗰個蜆啦，嗰啲都有啊，咁都好味，好飽。好多謝你接受訪問。好。個環境都幾大下嘅，由1度開始，至到轉到嚟一個位嘅後邊都係煙火碼頭嘅，即係佢係類似係 U 型咁樣啦。咁佢嘅環境都幾似酒店㗎，係啦。咁大家可以上嚟可以睇下啦。如果大家鍾意有呢條短片，咁記得 follow 返我哋啊！